食咩啊？今日咧嚟聚香啊！聚香啊！好正啊！嚟介紹好多嘢食啊入邊，有啱乜食乜啊？呢度呢啲啲拼盤嗰啲，呢啲係啊，啲白切拼盤，幾好。豬脷啊，粉腸啊，仲要拼盤啊！靚女你好，多謝啊你。幾開心。老闆娘，啲雞都幾靚喎。雞都雞有雞啦，係啊，哇幾靚喎條雞啊！哇幾好喎，條雞都唔錯。喂，雞最少要幾多啊？半隻得計例牌咪得嘛？啊，1/4啦。阿娘揀啲靚嘢食下喎嚇，好似你咁靚喎要嚇。你小心啊！你廚房攞刀出嚟啊！踢你啫！而家條菜先。啊，起翻條菜啊！靚菜，好嚟啊，靚仔！哎呀，呢條靚啊！呢條靚啊！嚇！哇，仲有髀添喎！啊，所以叫老闆娘唔好斬啦。呢個片冇幾靚啊，幾好喎嚇！你先唔錯喎。唔斬呢個片冇。斬都斬咗啦，屌！嚇，嚟啊！你食咩啊？由於個髀先啦。就掛住，唔好客氣。哇係，呢個片冇。仲有啲，因為佢冇靚。啊有啲血嘅喎，哇睇上去又有一粒啊！哇啲銀銀地喎。呢個片好有味啊！雞味嘛？有雞味。嗱，試埋個白切鵝添啦，嗱，白切鴨鵝嚟嘅應該白切鵝咩？鵝嚟嘅，鵝嚟嘅。係咪啊？有味喎。係白切雞嚟㗎。好香呢個。鹹香鹹香啊！咦係啊會有隻鵝頭。淋有啲花隻蟹面啊，好香。係啊，仲有其他嘢啊！啊，試唔試埋？試埋粉腸啊！食咗落快啲，試埋拍埋啊！爽手啲啊，粉腸快啲，爽手啲啊！咦，星哥，你又自相殘殺啊嘛！老友啫。你呢個飯有嘢喎，個飯有糊喎，個芋頭飯嚟㗎。嗱，試埋呢嚿啦，呢嚿咩啊？鵝掌。唔係啊，呢邊喎，呢邊呢啲喎，架山肉啊！幾靚啊！呢個片架山肉幾好啊！即係我哋香港嘅做蝴蝶腩啊！哦係蝴蝶腩，哇，佢做得好喎，爽爽地喎。啊，仲有呢個芋頭飯，芋頭飯啊，啊，就唔同大家試啦，啊，你哋嚟啊自己試啦，好啦，同你樣樣都 OK 啊！好啦，各位同學朋友嚟得過，啊，同你嘅粉絲朋友講拜拜啦。講咗啊，嚟得過，啊跟住拜拜。